而家我哋去睇嘅話就係12棟嘅01號位，係我哋目前在售面積最大嘅117方嘅單位。咁呢個117方單位呢，就係屬於3房2廳2衛嘅。一入門口嘅話，左右兩邊分別就係呢邊嘅我哋嘅洗手間位啦，同埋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嘅話就非常之闊嘅，可以容納到四五個人喺度都冇問題，喺度煮飯。之後另外嘅話，呢邊我哋係放呢個冰箱位嘅話，絕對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啦。咁另外嘅話，我哋呢個117方呢，呢個單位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嘅板房啦。咁同埋我哋嘅飯廳同埋客廳呢，係採用呢個雙陽台對流嘅一個設計嘅。呢邊飯廳位望翻出去嘅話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嘅西江。樓層亦都係6樓嚟嘅，而家所處嘅樓層。咁客廳呢邊嘅話呢，整體嘅開間係有3.9米嘅。再出翻嚟我哋嘅主陽台。主陽台嘅開間係可以去到1.7米嘅一個闊度啦，非常之闊落嘅一個陽台。平時如果最中意種下啲花花草草嘅話呢，就空間係絕對夠用嘅。望翻出去嘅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小區園林啦。對住嘅話就係我哋嘅泳池同埋兒童遊樂場。另外你睇翻我哋而家小區嘅3期都喺度做緊呢個綠化噶啦。背靠嘅話呢，背向呢邊就係鴉髻山嚟嘅，因為我哋成個項目呢係依山而建，背山就面江嘅一個景觀單位啦。咁而家再過翻嚟睇我哋嘅房間啦。房間呢個客房嘅話呢，望翻出去景觀採光都係非常之一流嘅，就係可以望翻我哋嘅西江，呢個係客房嚟嘅。咁呢間就係一間次臥啦，次臥嘅話就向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啦。每間房間嘅飄窗咧都係屬於我哋嘅贈送面積嚟嘅。咁入翻嚟呢邊主人房嘅話，主人房亦都係向翻小區遠景啦。呢邊嘅主人房咧就有個套間嘅。洗手間位嘅話咧，你見到嘅都係我哋一個膠標啦。